哦，啱啱買完餸返嚟啊！你介時咁啊，分享下今日買咗啲咩餸啦。咁呢三個咧就係喺百佳度買嘅。咁主要買菜心啦，呢個椰菜花啦，仲有番茄。跟住45蚊咧就可以送一個南瓜咁。呢個就喺凍肉鋪度買嘅，然後2個荷蘭雞翼啦。然後呢個好得意啊，我未食過嘅。佢話係唔知咩火腿喎，我喺凍肉鋪度買嘅。然後呢個係豬肉丸啦，我都未試過嘅。咁我覺得擺屋企擺定開門口都 OK。咁就係有肉碎啦，然後仲有啲枝竹啦。呢個就前大媽買嘅瓜啦，然後就牛尾啦，跟住買啲葉料啦，八角、硬香葉，呢個都係揀手貨度買嘅。呢幾個就揀手貨度買嘅。呢個就係嗰啲叫咩啊？骨啊，叫咩骨？然後呢個就係凍肉鋪度買3塊雞扒23蚊。然後呢個就係咩嚟嘅？呢個係雞腎啊，買啲21.6。呢個咧就係唔知咩豬金沙骨喎，佢寫金沙骨，買唔知8條到啦，30幾蚊，39蚊咁。轉個頭咧就會去買依樣嘅。而家生果區啊，而家佢出咗呢個咩摩洛哥藍莓99蚊。我琴日喺 KTV 摸冇咗嗰隻唔知邊度嚟嘅藍莓，呢個99蚊500克，佢隔離都有個細啲嘅30蚊，就200g。呢啲就係雲南噶啦。今日買呢個，我上次買咗呢隻芝士餅乾啊，超好食。呢隻就麻麻地冇乜特別，呢隻就超好食，所以買翻2包擺屋企。我嚟買咖啡啦，其實我覺得咖啡應該都差我幾無糖嘅話。我老公而家都飲無糖咖啡，佢調轉咗擺，你睇呢個無糖，呢個微糖，微糖呢度啦，無糖應該呢度啦，但係佢呢啲都係微糖，我想望一望啫。我老公而家都飲咖啡，無糖嗰隻，佢話飲飲下其實都 OK 嘅，你飲慣咗就覺得佢幾好飲。啊，新嘢喎，魷魚絲喎，係咪新嘢嚟？好似唔係好覺啊，以前。但係睇唔到佢有幾多塊，都好輕身。佢多咗啲泰式風味嘅薯片啊，一包14蚊。呢個係泰式風味，呢個香辣魷魚，跟住就呢個紫菜味咯，海苔。仲有呢個青檸辣味，仲有呢個洋葱酸奶味，泰國嘅喎。係咪搞緊啲泰國節？係啊。係喎，泰國食品節嚟㗎，所以有好多泰國嘅嘢喎。呢啲榴蓮夾心餅啦，有呢啲係夾心餅啦，有呢個咩啊？小農場呢個咩啊？薄餅味多士，呢個睇落幾好食㗎。我平時中意食呢個喎，不過太熱氣啦，唔食。有山竹味㗎，山竹味嘅威化餅，佢紫色嘅喎，唔係白色嘅喎。佢啲肉唔係白色嘅咩？呢啲嗰啲本土嗰啲嘢喎，米糠油，有魚露，呢啲唔係泰國㗎啦，呢啲都係泰國。薯圈喎，珍珍芝士迷你薯圈喎，一 pack 有5包喎，5包，但係點解咁大個盒㗎？薯圈幾好喎，有香腸味喎，
仲有呢個超級燒烤味喎，24個幾喎。咁要芝士味咯，買一盒試下。隔離仲有啲牛肉乾，仲有肉鬆。芒果啊，上次想買，然後冇買嘅，買一個啦。我驚擺屋企等喺度。一個泰國水仙芒，買個靚啲，呢個好似靚啲。榴蓮山喎，勁多榴蓮啊！幾多？而家買緊幾多錢啊？每個125蚊。隔離嗰啲唔知咩榴蓮105蚊，好多人。呢啲紅色個紅象牙芒喎，叫做呢啲叫咩？紅鑽石芒。呢啲就係嗰啲奶凍乾，椰奶凍乾，8.99。泰式椰奶凍乾有幾隻色嘅喎，上面有綠色嘅喎。呢個都係薯片，都係頭先嗰啲薯片。啊，呢有鹹蛋味添。點解呢啲平啲嘅？好似10.9，我冇睇錯。有鹹蛋味。呢有啲魷魚絲啊，12.9，有唔同味，雞味、BBQ 蟹味。哦，呢個細個好中意食㗎，沙爹魚串。今次啲椒咁青嘅，大佬，半綠喎。一袋袋嘅肉碎喎，不過貴好多咯，32蚊。不過佢西班牙，你每次想煮俾小朋友就煮少少都 OK，不過貴咗啲。買定啲薯仔先，買定啲薯仔擺屋企都好。日本薯仔17.9。呢邊有啲剝咗出嚟嘅榴蓮肉。金枕頭呢啲係，呢啲都係泰國嗰啲配料，有辣椒仔，好辣，睇落都覺得好辣。蔬菜呢個咩菜？青瓜仔，呢個苦瓜就得意，好細，好細粒啊苦瓜仔。有啲香茅啊，咩金不換啊、班蘭葉嗰啲都有。呢個係咩葉啊？呢個係泰國包肉菜嗰啲葉啊。呢個整冬陰功嘅喎，有啲冬陰功湯。呢個就佢話唔使直接掉落去就得，佢有埋醬汁。今日要嚟買蛋，呢啲蛋越嚟越貴，42蚊。記得之前37蚊有兩盒嘅，而家加咗價啦。呢隻咧日本咩蛋啊？日本知維白蛋，42蚊兩件。唔係啊，你講啊，你好講啊！而家呢個咧？呢個20.9，我諗最平係呢個咯。佢而家有買湖北蛋17.9。佢話呢個有維他命 D，其實佢自己公司出，因為個 logo 係佢公司。我有藍色有綠色咁唔同嘅喎，九州蛋呢個係。都係辣手區，我有啲想嘗試下食辣豆，但係又唔知邊一個好。
呢個宮廷嘅天然嘅奶豆，呢個平啲咯，10星茶。試下呢個先，跟住嚟買豆腐，呢個豆腐超好食，佢浸生食都超好食㗎。原來20蚊嗰隻蛋搬咗佢度，但係同我之前嗰隻好似唔同嘅。我之前嗰隻蛋叫唔知乜乜翼喎，我改翻買呢隻咯。嗰陣將頭先啲蛋放翻出嚟，呢度有，佢擺其他位，佢擺其他位，嗰啲位咧擺得好散。例牌買蛋糕仔，然後就有呢啲冬甩仔，即係佢前排佢特價11個9喎，而家又變翻14個9。我見到呢個好吸引啊，因為而家好熱啊，想食啲酸酸辣辣嘅嘢。毛骨鳳爪呢個沙律啊，全部都係菜嚟㗎，有埋個汁咯，包埋俾你。呢啲啊大啲咯，但佢唔係沙律都冇菜咯，就36蚊。呢度有啲粉皮啊，但係我覺得佢嗰啲雞絲少得滯咯。如果你要食多啲雞絲，可能要自己再添啲落去咯。買一個先，佢呢個都係雞絲，佢呢個就雞絲。我今日想食鳳爪嗰啲，佢冇骨嘅仲要，我買成大堆嘢。啲超抵食啊！啲粉，還有東方炒米粉、星洲炒米、三色炒呢個河粉、豉油皇炒麵、呢個銀燈粉、上海粗炒同江燒伊麵。我上次就買咗呢個咯，我就分兩餐食咯。因為其實佢都大兜㗎，分兩餐食，然後我就加啲泡菜炒。頭先我咪話，唉，好熱啊！中意食啲辣啲嘅嘢嘅，我就分兩餐加啲泡菜炒，超好食。呢個提拉米蘇咁平嘅29個9，不過我老公話好似今晚會買蛋糕翻嚟，我就唔買啦。冇，可能買一個就我老公兩份。唉，熱辣辣，買啲啫喱花俾你食。18樣嘢，400幾蚊。頭先買咗納豆翻嚟嘅，咁試下新嘅食法。我見到啲日本人教一啲食法，我都未食過納豆，我唔知好唔好食。我試下呢個先，我求其攞啊。點樣開呢個？我第一次食，我以前去日本都未食，我見到好黏我就唔敢食。佢咁樣好，入邊有個芥末啦，有包醬油咁樣。其實正常應該喺度撈，但係佢呢個係發泡膠嚟嘅，因為我度撈咗先啦，都係。好細包啊！這樣好難開咁細包。哎呦！佢份量好似比其他細個感覺係咪？我第一次食我唔知道。而家咧感覺又冇咁核突，唔知點解以前細個覺得好核突。
試一粒啊，試下啲。嗯，其實幾好食噶喎，唔難食咯。好食喎。點解以前覺得好難食咧？不過我唔係好中意落。我頭先都買咗勁豆腐啦，其實諗住做糖水或者煮飯用嘅。我覺得佢真係超好食啊！呢個卷豆腐，生食又好食啦。咁我同我老公就會煮飯啦，一係就加落啲糖水度咯。呢個豆腐咧冇乜豆嗰陣腥臭味，所以我就好中意食。納豆倒落去，其實泡菜食落去，我覺得有少少鹹，定唔知我呢隻好鹹。就係落紫菜。多少少得啦，搞掂。就係咁樣啦。嗰個匙羹食，就係頭先整嗰個豆腐、納豆、泡菜仲有紫菜。我而家試下睇下好唔好食先。使唔使撈勻佢咧？唔知。唔撈勻佢咪食唔晒，一次過。試下，有咁多嘢，不過冇啦，試下。冇乜感覺。我覺得嗰啲納豆咧，其實唔一定落芥末，可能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芥末。我下次應該唔落芥末，我唔係好中意嗰個芥末嘅味道。但係納豆咪同平時嗰啲香港細個好中意食嗰啲咩茄汁豆咪差唔多，又唔係好抗拒啫喎。不過我應該唔會再落芥末，可以落泡菜或者就咁食，加佢嗰個醬嗰汁啊，咁食都得。